Hi, this is Cecilia。今日我哋嚟到 Christmas Cookie Mix 嘅第2彈。咁好似上次所講啦，我就係呢一個 Christmas 咧買咗2隻嘅 Christmas Cookie Mix 嘅。咁分別係 Superdrug 啦同埋 John Lewis 啦。咁我上次咧就試咗呢個 Superdrug，咁就好不幸地就失敗咗。咁都好好啦，我朋友都有鼓勵我，佢話其實佢望落咧個樣唔錯嘅，只不過係我較熱咗啦，同埋焗耐咗。咁今次咧我會金睛火眼咁樣望住嗰個爐啦，控制好嗰個火候，咁希望我真係做到佢上面所講嘅 golden brown 嘅 cookie 啦。上次整咗 Superdrug 啦，今次咧我就會挑戰呢一個 John Lewis 啦。咁同樣地啦，喺開始之前，咁我哋咧就睇下佢究竟係要點樣去做先嘅。咁我哋就逐步咁，希望睇下可以做到心目中理想靚樣嘅 Christmas cookies 啦。咁我哋就拆開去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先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入邊咧，佢就會有一包咁樣嘅麵粉啦。咁咧，佢比起呢一個Superdrug 嘅話咧，佢多咗一包糖。做法嘅方面啦，咁其實咧佢就比 Superdrug 咧應該需要嘅嘢同埋步驟咧會多少少嘅。都唔係，咁佢需要其實都係2樣嘢，咁但係佢需要嘅器具咧，咁佢就需要用到嗰個發法啦。咁因為咧佢就係要用一個 mixer 去整佢嘅，咁不過佢呢一度寫咧佢就係要一個 electric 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嗰個電動嘅打蛋器咧，咁其實就仲未運到嚟，我就得我上次嗰一個啫。咁祝我好運啦！我希望我好快可以發到佢想要嘅嗰一個結度啦。需要準備蛋啦、牛油啦，咁然之後咧將佢撈埋佢，咁然後就 cut 佢出嚟焗就可以啦。咁佢呢度咧除咗話就咁焗之外咧，咁其實佢仲有建議喺嗰一啲嘅cookie上面掃一啲水添，咁令到佢可以靚啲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。咁由於好似啱先所講啦，我冇嗰一個電動嘅打蛋器啊，咁所以希望都可以做到佢所講嘅效果啦。咁佢呢一個嘅份量咧，比起 Superdrug 嗰個咧望落好似就多啲大啲，咁但係佢都係話大概10塊嘅 cookies 嘅。咁佢厚度方面有少少唔同咯，話6mm，咁但係因為我本人經驗就唔太多啦，咁所以咧我都係會用翻上次嗰個棍直接跟翻去嗰一個圈嘅厚度咯。咁但係咧我開始之前我都有 search 過下嘅，咁其實如果6mm咧就等於0.23寸，咁所以如果以1/4寸嚟講咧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厚嘅。一隻蛋，咁今次咧呢個就真係有用啦，咁希望發得起啦。咁呢一個咧佢就唔需要蛋嘅，唔需要奶嘅。好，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冇呢一個電動嘅打蛋器嘅情況底下咧，我要將佢發到好勻嗰個牛油就基本上唔係冇可能嘅，但可能要用好耐嘅時間咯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其實基本上嗰個蛋已經溶咗落去啦，咁我就會好似上次咁樣就用手去連埋佢一齊啦。咁其實我相信咧唔多唔少咧，佢要用電動嗰個應該係可以透過高速有啲熱力等佢溶得好啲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冇啦，咁所以我可能要用多少少時間去捽到佢溶多啲啲咯。因為喺我猜嘅時候，我見到有幾粒糖飛咗出嚟。好，咁我相信咧佢應該差唔多啦，咁可以試下用嗰個碌下去，
睇下點樣先啦。咁啊，都見到有啲糖嘅粒粒喺度，我諗正常啩。咁啊，而家就開始咧印嗰個雪人啦。咁呢個咧佢就有分底面啦。咁我哋就印。哦，咁呢個咧攞起上嚟咧冇熊仔嗰隻咁軟身。好，咁而家響緊嗰啲咧係預熱完成咗嘅聲嚟㗎。咁其實呢一度咧就係整咗出嚟，cut 咗出嚟嘅雪人啦。咁佢一定係多過18嘅，咁因為呢一度已經有15啦。咁而呢度仲有呢個剩，咁但係因為冇位啦，所以呢度有條邊邊布，我驚佢會斜啊。咁所以我哋就試下焗咗呢個先啦。爭啲唔記得咗，咁其實咧佢就係、建議掃啲水上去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冇個掃喺度，咁佢咧就話如果冇掃咧，佢可以用嗰個濕紙，即係濕咗嘅廚房紙。咁所以而家我就嘗試用一層水啦，咁然之後咧就等佢焗12至15分鐘就 OK 啦。好，咁今次我就學精咗啦，我咧就較12分鐘先。好嘢！咁今次咧望到係正常嘅曲奇餅啦。咁但係咧喺個等佢焗緊嘅過程當中啦，我再睇再一次個盒啦。咁我發現我今次都係好唔小心地睇錯嘢嘅。咁其實佢個包糖咧就係俾我喺拎入去焗之前再審面嘅。咁但係我咧就撈埋落嗰啲粉入邊一齊焗咗，我仲懷疑點解好似捽極佢都未溶咁樣嘅咧。咁我希望呢一個純粹係一個外觀上面會影響個效果啦。咁但係我諗個成分都係一樣，應該唔會差太遠啩。咁我哋咧就嚟試下啦。好開心啊！今次呢個咧我哋唔使點揀，咁但係我就揀咗一個 cut 出嚟咧個樣最靚嘅。咁我哋就試下佢係點樣啦。中間有啲軟軟地嘅都仲係。我媽咪係咁觀察我食嗰個樣，咁佢咧個味係 OK 嘅，幾香嘅。但係咧佢硬嗰啲位咧有啲好硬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我撈咗嗰啲糖落去。咁佢中間咧就有少少似嗰種soft cake 嗰啲cheese cookies 咁樣嘅味啦，嘅感覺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今次都係算係成功嘅。咁下次啦，睇下會唔會再揾到更加多新奇有趣唔同嘅嘢，咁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。拜拜，Merry Christmas！